好驚啊！啱啱真係爭啲中 scam 啊！佢係 widely report across the industry to be a scam。各位 content creator，各位自媒體真係要小心啊！原來有一班騙徒係視我哋為目標㗎。話說咧，咁我而家因為成為咗一個自媒體啦，咁經常會收到好多廣告公司嘅查詢啦，咁就問你可唔可以幫我哋出 post 啊，或者係拍片啊，咁就會俾翻一個酬勞我嘅。咁我就收到咧呢一個叫做 Daniel，佢就會有一啲嘅產品就係關於呢一個牙刷嘅一間公司啦，一隻 Sonic 牙刷叫我幫佢哋 promote 啦。佢亦都好有誠意咁樣話我哋個 Instagram 嘅 account 咧就係乜嘢，你可以入去睇下嘅。咁我入到去睇啦，咁見到都正正常常啦，真係賣牙刷嘅喎。咁裏邊咧亦都有好多嘅 follower 啦。咁而嗰啲 follower 咧亦都唔係普通人嚟嘅喎，有啲有藍剔啦，有啲有好多嘅 follower 啦。總之就唔似係買 account 嘅。咁我覺得都可信啦。再 reply 咗佢個 email 就話啊，多謝你同我聯絡啊，我嘅 rate card 就係幾多錢啦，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就再俾多啲 detail 我啦。咁轉頭咧我就收到佢嘅 email 啦，咁亦都有一個好詳細咧嘅 work plan 個 project guideline 嘅，咁就叫你要拍一條15至60秒嘅 reels 啦，又或者影10張相，當中嘅價錢咧係650蚊 Euro。咁我其實睇到呢一點已經有少少吓，650蚊，我當然覺得自己值呢個價啦。不過咧喺 average 嚟講咧，呢個算係高價嚟㗎啦。我又唔識佢，佢又唔識我，無啦啦竟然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揾我拍條 reels，有咁高嘅酬勞，咁我開始有少少猶豫啦。之後再睇埋佢個 plan 咧，就係話要自費買嗰一隻牙刷嘅。嗰隻牙刷咧就係148蚊加幣，咁作為電動牙刷又 Sonic Clean 咁，都好似幾合理啊！要呢個價錢，咁佢仲話咧會俾個曲你咧，就你可以用半價買呢一隻牙刷嘅。不過佢冇話咧完成咗條片之後咧係會俾翻嗰個牙刷錢你嘅。咁我都有試過有啲客咧係要我自己買個 product 嘅，呢個位我都覺得，咦，又有一個 red flag 喺度啦 ，alert alert。咁再睇落去咧，又覺得佢又唔係好似呃人嘅喎，因為佢話咧，你拍咗條片之後咧，你可以有水印啊，佢睇完 approve 咗咧，咁條片咧就唔需要擺喺我個 IG 度，就擺喺佢哋個 IG 度咁就得㗎啦。佢就會全數俾咗錢你，你先再俾嗰一條原片佢嘅。如果所有嘢你都認同，覺得冇問題嘅話咧，咁佢就會 send 個 service agreement 俾我㗎啦，都幾 pro 啊，個網頁又真係似樣啊，亦都有一份咁專業嘅 agreement。不過我呢個東張精神咧，依然長存喺我血裏邊，所以我咧就再去 Gemini 嗰度佢個地址啦。咁我好難咧先揾到佢有一個可以寄信嘅地址嘅。嗰個地址咧喺 Cyprus 寨浦路斯。係究竟係邊個國家㗎？哦，原來寨浦路斯就係國家，我都唔知。然後咧，佢就話嗰一個咧係一個business centre 嚟嘅，係好多商業大廈、會計師啊、金融公司機構咧都喺嗰度嘅。咁應該不容有詐啦。好彩喺我相信之前，我再問多一次 Gemini， 俾咗呢一個網頁 Gemini 啦，就同佢講究竟呢一間公司係咪 existing 㗎？係咪真㗎？有冇 scam 啊？喺呢個時候，佢就同我講呢一間公司咧係 widely report across the industry to be a scam operation targeting digital content creator。各位 content creator， 各位自媒體真係要小心啊！原來有一班騙徒係視我哋為目標㗎，去呃我哋嘅錢。其實我哋做自媒體已經好辛苦㗎啦，要剪片、拍片、諗計、度橋，竟然有一啲咁嘅騙徒利用我哋去呃我哋錢。Gemini 話佢係點呃人錢嘅咧？佢呃人錢嘅方法咧，就係你買嗰一隻
牙刷，好多時候啲人就係 report 啦，你買咗隻牙刷啦，咁之後你拍好晒片，俾好晒啲嘢佢咧，佢就會消失，冇俾個尾數你，而佢嘅咧就係你嗰隻牙刷嘅錢，而佢仲可以 specific 到咧，佢話佢 send 封 email 俾你，多數佢嘅抬頭都係 Daniel。我個 email address 就係 Daniel。Oh my god！真係好恐怖啊！爭啲就成為咗下一個受害者啦。所以喺呢一度拍片俾各位 KOL 自媒體 influencer 小心小心小心！我哋已經成為咗騙徒下一個目標啦。希望大家睇到呢一條片之後，可以 share 出去，提醒你身邊嘅朋友唔好中計。